300幾萬嘅賓利飛馳都會有底盤異響，原來係前擺臂嘅膠杯時老化咗，搞到行車時攞攞響。不過好彩檢查過波頭仲好健康，我哋就直接幫佢換咗套新嘅膠杯時。裝返好之後試車，個底盤即刻靜晒。接着我哋仲幫佢換埋漏水嘅副水箱，再做個4輪定位校準版。而家架車行得又定又靜。